我同 Kaitlyn 嘅造型可能就係偏 devil 啦，即係邪惡少少。我哋有翼啦，而家有啲角，然之後 Crystal 有一個好得意嘅頭飾咁樣咯，都係黑色、紅色咁樣。我好中意呢個手套啊，即係嗰啲即係 skeleton，啲恐怖啊咁樣。有冇話係扮邊個咁樣啊？冇，我哋識好獨特嘅一個政治，我哋嘅 style 係啊，我哋嘅 style。頭先聽你講話喺台上面就話咧，就想話扮 Eric Sir，係即係已經係31號已經準備定呢個 Iron Man 裝束啦。唔知喎，大家留意下。我哋都未諗好，所以呢幾日都要準備因為翻。Eric Sir 都有個好特別嘅 style，我哋要慢慢諗下。係啊，即係點啊？即係每年 Eric Sir Halloween 都會同你玩。都唔會嘅，都係我哋自己整蠱佢啫。係咪？我哋要買翻個斜孭袋去擺。係。但係咁啱上年我哋又一齊去鬼屋咯，我哋3個第一次一齊去鬼屋啦。跟住本身我同 Charlotte 咧都有啲驚啦，但係 Kaitlyn 仲驚，你知唔知佢啲 screaming 咧嗌到我耳膜爭啲穿咯。佢入鬼屋佢嗌到勁大聲，跟住佢嗰啲尖叫聲就嚇翻啲鬼咯。我覺得我最驚唔係啲鬼咯，係無啦啦有啲嘢捉住咧，之後原來係 Kaitlyn，即係佢好似眯埋眼踎得好驚啊，揾到咩就捉咧，即係咁喺度掹住我哋兩個咁。知啦，我今年唔會再同佢哋玩啦，你哋放心，我會喺出邊支持你哋。我哋要克服佢，一齊克服。今年都仲會入鬼屋嘅，佢唔知幾年。睇下啦，有時間就去。我哋今年都有少少忙，我哋3個。新一代，我哋Harold 同我哋差唔多年紀。其實好開心有得上呢個節目啊，因為我有留意開，我集集都有睇㗎啦。跟住我覺得同 Harold 都相處得幾好，同埋我哋差唔多年紀咧，即係佢仲細過我哋咁多，但係我哋嗰陣時排練咧，好似翻返去星夢嗰陣咁樣咯，即係嗰啲回憶翻晒嚟咯，好享受成個過程嘅。但係我哋有時候即係平時得閒都會同 Eric Sir 傾星秀嘅嘢啦，即係可能問下佢，哎呀佢 live 唱歌點啊，定係我哋會同佢 discuss 一啲即係可能之後嘅啲可能性啊，所以我哋都好真係好中意星秀啊！同埋之前我哋星秀個台其實係我哋 Junior 決賽嗰個台啦，所以好有親切感，好似翻去嗰陣時，然之後開場我哋又企喺度，有啲燈光咁之後，哇4年啦已經。係啊，呢個感覺哇！咁有冇話除咗同阿 Harold 即係啱合作咗啦，咁有冇話同其他即係參賽者都想合作一下？我好中意 Ryan， 我好中意佢把聲，所以都希望有人可以同佢唱歌。我都有啲想同 Cyber 合唱咯，因為我有聽佢上次同歌手合唱嗰一 round 咧，哇，好型咯！佢有一個嗌嘅一個位啦 ，scream 啊咁樣，跟住好型，我睇咗好多次啊，好正。同埋希望可以同 Jasmine 啦，因為佢之前都係星夢 Junior， 如果我哋可以 reunion 嘅話就好正。我以為你哋咧又係支持 Eric Sir 嗰啲3 fight。有冇睇佢嗰啲3 fight 即係講普通話嗰段？有啊。但係我其實 Eric Sir 係有好大嘅進步咯，我想講，即係我之前係可能90% 聽唔明，而家係70% 聽唔明，所以我覺得佢慢慢進步，我哋都好支持佢。咁平時佢會唔會都用普通話嚟同你？我會同佢講普通話咯，之後佢會好煩惱，但係佢都會嘗試用普通話打返我，咁樣就互相練習，我覺得幾好。以前我哋係連佢講嘢，我哋估都估唔到咯，而家係估到嘅。即係佢真係明。都睇下估唔估中佢講啲咩咁樣啦。好啦，講開平平啦，就係你一首新歌啦，都一段時間啦，都見到嗰個 view 數都好好啦。我覺得今次我哋呢首歌嘅成績係比過往嘅成績更加好啦，但係之後未來嘅活動就未肯定住係會點發展嘅。同埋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次嘅宣傳期都好長啦，同埋大家我哋4個都喺度，我哋嘅 power 力量都好凝聚咯，所以就覺得今次嘅效果係特別好嘅咯。都係希望可以出多啲好歌俾大家聽啦，即係而家我哋都唔可以話，即係未來會係點樣，不過我哋都係好中意唱歌跳舞，所以我哋會盡量出多啲好歌俾大家聽。好啊，謝謝。Thank you。